快就有料到咯我知啦，係月姬賜力量俾我幫佢報仇。赤龍，我要硬生吞咗你！千祈唔好當我流嘅。你都係新人類，新人類激動嗰陣會變形，一啲都唔奇。但係你知唔知，變形嗰陣係會變到好似佢內心咁醜惡，就好似你咁，睇你嘅衰樣就知道你嘅心好似劈屎咁樣啊！根本就唔配住喺新世界度，唔住新世界咪住麗晶啦！啊，好似好勁咁啊！你而家知道我嘅厲害未？赤龍，我要你仆街冚家鏟，我要將你啲肉逐分咁割出嚟！有鐵布衫都冇用啊！你臭皮啦！赤龍，我變咗形，你唔夠我玩嘅！你個臭街啦！你估你先識得變形啊？你冇機會可以變形噶！等我3兩嘢就玩完你！真係好玩，今次真係過足晒癮，我一定要同你再抽過，赤龍！我冇你咁冇氣啊！你吔屎啦！我係唔會認輸嘅。我殺魔始終都仲係大阿哥，我殺魔係唔會失敗，我係地面嘅霸王，冇人可以打得死我嘅。黐孖筋，而家屎都冇得俾你吔啊！唔好再諗咁多啦，以前嘅世界完結咗啦。而家就係靠我哋幾個重新開始人類嘅歷史，只要我哋仲生存，人類都仍然有希望嘅。我明白嘅。呢個聖女嘅傳說係我老母講俾我聽。究竟後來赤龍有冇同聖女芊芊喺埋一齊繁殖人類嘅新一代呢？我老母始終都冇講到。但係有一點好奇怪嘅，如果我係赤龍嘅後裔，
我點解會冇魔界嘅能力呢？